在每晚每晚。係啊，有傳染嘅呢啲。我偏偏又後悔。答案可咩事？一齊啊？約定喎。真係好有 feel 啊嘛，大佬。你好。呢個歌咧，我好中意，我自己演唱會我都有唱。我有聽你唱。係嘛？係嘛？點解我咁中意呢個歌？因為我一路咁多年我都喺度諗緊呢一隻歌嘅答案。最愛是誰 ？Harry 高音係有啲緊嘅，尤其是去到 chorus 啊。咁所以我就將呢個歌即係個故事投放呢個歌度。其實唔係嘅，因為嗰晚真係落緊雨。係咯。愛現是負累傷，一切要揀，應該要揀。其實咧，中年好聲音有咁多人支持，因為好，華人老師，慧芳，你其實你頭先咧，我知你嗰個甩一甩嗰個拍子咧，你就有少少慌咗啦。點樣樣咧？如果俾我咧，我就係啱啱嗰句衰咗，我下一句我就要更加唱得好。給你一個擁抱。我有個問題想問你嘅，嗰度有冇提字機㗎？我見到你有2次去睄咗去嗰度嘅，好犀利。Muscle memory。好緊張，好驚，頭先好驚。記唔記得我頭先一早嗰時候同另外一個歌手講？我只可以講 You are what I'm looking for。Very very very professional 嘅一個演出，即係真係我會俾101分。多謝。個自信心，個自信心真係好犀利。所以做人啊，唔怪我而家記得啊。唔好意思，係佢認得你啫，我唔知你係乜水啊。個形象我真的寂寥足足動搖。最緊要就係練到個 will power 好緊要喺呢度。我覺得佢揀呢一首歌都 OK 啊，因為我覺得唱得。我自己會好中意啦，因為你唱到嗰隻感覺出嚟啦，同埋你揀呢一啲係 TVB 嘅劇嘅主題曲啊、插曲啊嗰啲，哇！呢啲係好着數嘅，因為係我嘅童年。你都係我哋童年嘅記憶。你講錯嘢啊！講錯嘢啊你！唔會。真係唱得好好啊！你知唔知？真係進步咗好多，因為我基本上係對你冇記憶㗎。但係我今日完全，我一路由頭，我第一句我已經開始好留心喺度，你好吸引到我，我就覺得真係好好啊！呢隻歌其實我又唔夠膽講得太多，即係我。但係你今次都未曾係好好㗎。知道。雖然你係有進步咗㗎啦，知道。但係你仲可以再好啲去練多啲嗰個 energy 嗰個 support 啦，係好緊要，係咪？男人係信唔過嘅，男人靠得住，豬乸都會上樹。